今日食完早餐咧，咁依家咧就係準備去維多利亞嗰度啦。咁啱啱咧就見到兩個外國人咧，就喺呢度入佢嗰棟舊樓，唔知係咪佢本身係租住咗定係業主定係點啦？咁外牆咧好多大廈都係㗎啦，日積月累啦，咁有啲即係積嘅，好似黑色嗰啲水漬咁樣啦。我見到兩個外國人咧喺度清洗啊！我諗佢就即係諗住自己住嘅地方整得美觀啲，整得美觀啲咯。呢度咧就有好多人，我就都嚟過，但係咧真係好多人，嚟到圖書館嗰度附近咧就上電梯，然之後咧即係可以直接過馬路咁過嘅，再兜。咁我就選擇咗喺圖書館嗰度咧，會有個行人天橋再兜過去嘅。呢度就係中央圖書館啦。都可以隱隱約約望到維多利亞公園嘅。你講嘢喺度坐行前啲。就係個北角方向路段，有人啊，應該開咗啦。
開咗啦，有人，有人啊！唔好俾佢撞到啊！撞到啊！係啊！原來係叫30個省級同鄉社團攜手傾情巨獻家鄉市集嘉年華，走落嚟睇下先。咁啊喺天橋落嚟呢，就慢慢行兜返去前門，就要喺嗰度入場咯。應該我睇新聞報道咧，就係60歲或以上咧就係免費嘅，60歲以下咧就要買飛。咁至於入場費幾多咧，我都要行到過去先至知道咯。喺呢條路咁行到盡頭，然之後向右手邊兜咯。呢度係出口嚟嘅。嗱，可以咁樣望一望入邊嘅情況先啦。今朝因為係唔係假日啊，都叫多人，係啊，都叫多人，啱啱開嘅啫，應該咧就如果冇記錯咧，應該係到星期4先至完畢咯。今日星期2啫，即係仲有2日咯。係啊。咁行到盡頭啦，咁轉右，咁去前門嗰度入場啦。因為今日咧就係唔係假日，所以就都可以咯。如果星期6日咧，就真係會好多人。